可以開始住先嘅，因為正如頭先咧，即係阿 Sherman 同埋 Wilson 都有不斷提及，其實咧，我估幾年之前我哋好難想像咧，香港係充滿豆腐渣工程嘅。嗱 ，UGL 5000万俾我哋嘅聯想係乜嘢呢？就啊，我哋嘅連結制度受損，嗱，我哋都好心痛。由80年代到而家咧，香港其中一樣引以自傲嘅嘢咧，就係我哋嘅連結嘅制度。如果連結嘅制度受損咧，我哋係好心痛。但係今時今日咧，我哋唔單止懷疑係連結嘅制度受損喎，原來背後牽扯嘅究竟會唔會關，都係會令到我哋嘅工程、我哋嘅即係日常生活嘅安全啦，以至人權受損咧。咁最近咧，無論係高鐵定係沙中線，都係不斷爆出一啲醜聞。而咧呢一種醜聞咧，甚至乎係唔係普通話造假，跟住咧就 access 少安全上面少少嘅問題，唔係，係真係非常之巨大嘅一個我哋覺得咧係人命安全、工程嘅即係質素嘅即係劣質啊，就或者係即係受損啊。咁所以我哋其實好擔心嘅。其實咧上一次我在深水埗那裡做關於院舍的論壇的時候呢完了，都有一位先生說呢，他是負責是他有份，他是地盤工人，他有份起沙中線的，有份呢去做一些即是扎鐵的工程的。那他們呢其實整班工人呢都很擔心，怕要負責任，怕沒有糧出又好什麼都好，所以呢為什麼近日傳媒有那麼多的即是照片去流出咧，就係、是、嗰位先生佢自己都影咗啲相，不過解像度同質素咧冇而家喺傳媒度流傳嗰啲咁好，但係性質好相似嘅，都係咧有一啲咧係個鋼筋個頭剪咗佢啦，又或者成個籠就咁，佢個先生咧就同我講話就咁嘅咋，跟住冇鎖實，亦都冇扎實噶，就咁就落石屎噶啦，所以我哋好驚冧噶，第日要負責又唔知點算，一間即係唔知會唔會捉咗我哋嚟搞喎，到時冇糧出又唔知點算。咁當然，因為我自己就唔係做工程，我都未有咩辦法核實。但係過咗冇幾日咧，我就喺傳媒度見到一批咧更加高解像度，同埋咧即係影得更加清晰，連埋工程人員都喺度嘅照片，就係發現有好多嘅鋼筋俾人剪咗，即係傷口嗰個位啦。咁亦都有一個即係成個籠咁樣，佢哋就話係一個叫連續牆嘅東西啦。可能一間阿黎生要同我哋解釋下咩叫連續牆啦。喺成個即係扎鐵嘅過程入邊咧，似乎係冇落，即係冇鎖實，亦都冇傷實好多嘅額外嘅即係輔助。然後咧聽講就係就咁落石屎啦。而且一個情況咧係聽講好普遍添。甚至乎咧，即係根據一啲即係工程有關工程嘅人士咧，就話佢自己估計起碼有2000支呢啲咁樣樣嘅鋼筋咧係剪咗嘅，就咁睇個嗰啲圖片都。咁所以究竟即係嗰樣嘢係有幾影響成個沙中線，尤其喺紅磡站、土瓜灣站嘅安全咧？呢一個我哋就好想問一下阿黎生啦，因為咧好多人有狡辯嘅，譬如咧我都聽過嗰個唔係狡辯，嗰個係一個好嚴謹嘅説法，佢就話嗱批相咧的確就係冇傷實，咁但係咧你唔知嗰批相咧其實係咩時候影噶嘛，可能影嗰陣時係未傷實咧，咁但係影完之後未係傷實咯。咁所以你唔知係咪代表佢直接就灌咗石屎上去嘅喎？咁會唔會最終嗱呢個就第一個困惑啦？會唔會最終其實係安全㗎，有上實㗎？咁呢個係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是、其實我哋亦都未必知道有幾多幅連續牆嚇係咁樣嘅。咁會唔會其實唔多咧？咁呢個第二個問題啦。第三個問題亦都有人質疑嘅，嗰啲唔係連續牆嚟㗎，係咪啊？連續牆因為好巨大，咁咧就應該通常係喺地面嗰度咧去做定個扎鐵嘅，佢話，咁然後咧先至落去個地下度嘅。咁佢見到嗰啲相咧就已經喺地底度啦。咁會唔會嗰個唔係連續牆，係普通嘅一般支架，普通嘅一個可能喺啲嵌接嘅地方咧？咁啊，呢個就係第三個疑問。咁所以咧，我都即係話會唔會因此其實就冇即時危險啦？咁啊，第四樣嘢咧，第四個論點佢提出咧就係話。其實咧，香港嘅工程安全系數係勁高啊，極高啊，真係咧比正常嘅安全嘅要求咧係高幾倍嘅，連埋好優質嘅石屎，好多嘅即係支柱嘅鋼筋，咁所以咧，其實如果出現些少問題咧，係問題不大。
咁所以其實可能會唔會係可接受嘅一啲批流嚟嘅咧？呢一啲咁一咧呢啲問題，我都好想請教下黎生啊。其實仲有一個問題啊，小黎老師就係咧，我哋要問下咧，點解咧，即係港鐵啊、馬時欣好似驚咗禮頓咁咧，就好似威禮頓出嚟喎，即係唔係話即係正常嗰啲做業主嘅罪惡噶嘛？我嘢做乜做乜噶啦嘛？佢唔係，佢梗要出嚟，同埋咧有個即係或者我哋會感覺到咧，就係港鐵咧係同禮頓一齊做假噶喎。即係感覺上係咁樣嘅喎，咁我哋依個問題咧就跟住會同阿黎生一齊研究下嘅。好，黎生請你。好啊，首先多謝阿小黎同阿 Wilson 嘅邀請先啦嚇。咁我講之前咧，大聲少少。唔夠我呢個最正。好啦。係，大家都聽清楚啦。咁首先我講之前咧，我首先要多謝小黎先，特別係嚇，因為咧，即係我知道佢咧由朝撐到晚㗎，今日唔知道幾多場啦已經嚇。咁即係喺為社區服務咧，呢、這個咧就係呢個鬥志咧非常之可嘉嘅，咁大家我更加可以多謝佢。咁關於咧沙中線嘅問題咧，我就想分兩個層次嚟講嚇，即係一個咧係關於工程嘅問題，另外關於係一個管治嘅問題。工程上面咧。或者用最簡單的方法咧，希望大家先容易啲瞭解先嚇。即係首先咩連續牆咧，同埋乜嘢咧係嗰埲一個 slab 啊，一個層板啊，即係個關係係點咧咁樣嗱。如果大家睇到咧，個台面咧即係有兩大家可以睇到兩台面咧呢度乜車啊？呢個水壺咁啦嚇。咁大家可以想像呢個車同水壺咧都係連續嘅。點解要連續呢？因為咧，如果上面咧，我哋全部都係泥嘅，本來全部都係泥啊、地底啊、地面。咁你要喺下面咧挖一個車站嘅時候咧，咁你咪要喺中間咧挖啲泥落去，係咪？咁你唔可以就咁挖啲泥落去嘅，因為咁挖啲泥落去咧，大家都估到啦，側邊啲泥一幫你冧落嚟噶嘛。咁所以你挖啲泥之前咧，首先你要起兩埲牆啊，所以連續牆就係呢個一邊打直嘅，呢個一邊打直嘅啊，起咗埲牆先，咁然後咧先挖啲泥落去啊。呢埲牆如果好堅固嘅話咧。咁就唔會冧啦，唔會俾啲泥冧咗啦嚇，即係呢個首先第一個概念。好啦，咁嗰個車站大台嘅層板係咩咧？嗰個層板咧就係話你想象，如果呢個窿咧已經挖咗落去，咁但係咧我哋要喺中間咧係加個層板。呢個層板一層咁樣一路倒石屎一路落去嘅，好似而家火機咁樣。咁呢個然後咧個層板即係做好曬之後咧，咁上面咧就有啲路軌啦，同埋大車站。等車的大露台啦，等等露台啦，等等。咁呢個就係層板嘅作用。咁而家我哋講緊即係出事嘅即係嗰啲炸鐵係咩嘢咧？第一個位咧就係話，首先咧係講嗰啲喺個連續牆裏邊連續牆嗰啲鋼筋咧究竟咧有冇一支一支咁樣零好？因為呢度係連續牆，因為連續牆嗰啲鋼筋咧其實好深嘅咁唔可能一支到尾。而且要分開幾浸去倒石屎嘅，咁你一浸同一浸之前咧，倒石屎咧嗰啲鐵嗰啲鋼筋咧要剝埋嘅。嗱過去咧，我哋剝嗰啲鋼筋咧有個好簡單嘅方法啫，就係將啲鋼筋搭埋佢一支同一支搭埋，有一個充足嘅接口位啦，搭埋啦，咁就算啦咁但係而家咧就好多原因即係為咗節省啲成本啦，亦都為咗咧係因為咧啲鋼筋太密嘅時候咧，你咁樣搭咧其實唔夠位落石屎嘅。於是咧，用個新嘅方法咧，用個螺絲帽咁樣螺絲帽即係兩邊，大家可能都睇過，即係港鐵嗰個即係示範啦即係咁大家知道個螺絲帽咧，就將啲鋼筋嘅力咧，就由一支，譬如話一支五米嘅鋼筋你再放多支五米，就變咗十米咯，咁跟住十五米落放上啦，係咪？咁呢個咧就係嗰個連續牆嘅鋼筋咁連續牆嘅鋼筋同呢個層板鋼筋有咩關係咧？個連續牆咧，佢。要突出嚟咧，依度咧都一樣要薄啲鋼筋嘅，要打橫薄啲鋼筋嘅，打橫薄啲鋼筋好重要啦即係等於大家見到啲露台一樣啫，你露台要突出嚟噶嘛，咁所以咧佢咧就會係用嗰啲螺絲帽喺連續牆裏邊咧鋼筋咧留翻啲位咁然後咧個螺絲帽喺呢度咧，我哋拆落完石屎拆咗啲板之後咧，咁你咧見到啲螺絲帽一個一個咁樣向住嘅，應該係咁啲螺絲，然後咧嗰啲鋼筋咧喺度咁樣插落去啦，然後扭翻實咁樣。咁攞實之後咧，先喺呢度落石屎咁先至咧就變個層板。
所以呢、大家可以想象，如果你假設螺絲帽是沒有做到的、或者沒有領實到的、或者是 cut 短了根本沒有真正扭進去的，那出現的問題是什麼呢、如果是個層板的問題呢，這個呢就是一個很嚴重的，我們所謂一個撤力、一個撤力的效應。因為呢、那個、你想像呢，如果這個是本來應該貼住的、用啲鋼筋貼住的，但原來鋼筋是沒料到的，上面有東西砸的時候就倒下來了，就是這麼簡單的、而且這個倒下來這種這樣 的失效，我們說的失效呢是通常是很突然的、很突然的，它不是慢慢倒的，因為突然如果上面的重力呢是達到、達到這個、達即如果重力是達到這個、超負荷的時候呢，它會突然間倒的、即是等於露台一樣、你想像那個露台呢，如果你突然間很重的話呢，而事實上的鐵系根本就沒有擺好位的話呢，那個露台會成個突然間坐落去、就不是慢慢斜的、這個就是個危險的地方、好啦，咁同樣地呢，即係如果係一個喺連續牆裏面啊，嗰啲鋼筋呢根本一節一節呢，其實本來係應該連續㗎嘛，嗰啲鋼筋都有連續上嚟，咁但係呢譬如話佢係應該係20米高嘅，但其中可能呢中間呢根本就係等於係斷咗一樣，如果你冇攞實質等於斷咗一樣啫，係嘛，咁所以呢佢就連續就會受到呢、這個側邊嗰啲泥土嘅壓力影響，咁泥土壓力影響啦，呢、這個呢突然間冧嘅機會就好細嘅，因為如果你咁佢慢慢傾斜，咁傾斜嘅時候當然會你會睇得到啦，有好多裂痕啊、甚至漏水啊等等啦，好多跡象啦、咁但係咧，嗱好啦，呢、這個就係個工程嗰、那個即係裏邊有啲細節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即係如果我哋講翻係我哋做設計嘅時候咧，呢啲咧呢一種設計咧並唔係一啲咩好特別嘅設計嚟㗎，即係我哋成日都用啦，咁甚至而家大家用緊個美孚車站。用了30多年啦，係咪都冇事啦，係嘛？咁所以其實過去嚟講咧，即係工程界咧，對於呢啲咁樣嘅監管啊，對於呢啲質量嘅控制咧，香港一般都係做得好嘅，啊！咁港鐵亦都係一間好有工業經驗嘅公司啊，做咗幾十年，咁當然唔會話唔識做啦，咁但係點解今次會出現咁嘅問題咧？咁樣啊，這個呢就是很令人費解的了。首先大家要了解出現了什麼問題先、當然我們現在是沒有一個100%的證據、我們現在呢、看到的資料呢、一方面是有些傳媒呢是收到一些即的線人、揭弊者 的圖片、或者是些信件、樣我們知道有些內幕啦。另外呢中科公司的官山呢亦都係立法會講過啦，係咪正式講過一次啊？應該嚇，講過一次啦。咁樣好啦，咁有人就話：喂，咁你睇到啲料啫，係咪真咧？係咪係咪片面之詞咧？嗱、呢個理論上當然係有可能片面之詞嘅，係咪？但係我哋做任何嘅調查咧，你當然係開始嘅時候咧，你一定係基於片面之詞嘅，係咪？因為正正因為片面之詞咧。大家開始有懷疑了，你才值得做那個調查嘛。咁呢個懷疑是不是有道理呢？呢個懷疑呢？懷疑呢當然是有道理的，懷疑當然是有道理的，因為起碼而家根據而家嘅證據咧、圖片也好等等呢啲啦，係睇到咧中間咧係有人出錯嘅、只不過咧，我哋唔肯定嗰個問題咧有幾大。當然，如果港鐵講嘅係，大家信曬佢啊！你信馬時亨嗰句，我唔知道在座有幾多朋友信馬時亨話我哋 OK 就得啊咁樣，有冇人舉手啊？喂，冇人信馬時亨嘅，一個都好啊，係一個 OK， 好啊。咁有人信馬時亨啊？有人信馬時亨可以唔使聽啊，可以走啦，真係。講笑㗎。我信馬時亨會走佬啊。係啦，嗱嗱，唔信馬時亨嘅留低喺度聽，信嗰啲可以唔使聽啊。嗱，唔信馬時亨嗰啲咧就會話啦，喂。咁究竟佢講嘅係咪真咧？咁樣嗱，因為根據港鐵自己講咧，佢就認為咧，總共咧最多係有5次，每次唔超過5支，所以都係20多支嘅啫。如果我哋有20000多支鋼筋啊，整個即係層板同埋呢個連續牆連接位啊，20000多鋼筋有20多支咧，我都認為冇乜所謂嚇、應該唔會有咩影響嘅嚇、問題咧
我哋最擔心嘅咧，就係有幾多係唔知啊嘛。而港鐵自己都話唔到，俾我哋聽咧有幾多係唔知啊。嗱，理論上咧，港鐵而家佢應該可以確認啲全部 OK 嘅，啊，真係 OK 嘅。點解咧？因為港鐵咧，向立法會交代文件裏面咧就有話，佢係收到禮頓嘅信件，就確認咧係完全達標嘅。嗱，我哋假設如果禮頓冇講大話，有人簽咗紙話完全達標嘅話咧，咁啊應該真係完全 OK 嘅喎，係咪？好啦，問題咧就係話有兩重啦，一個咧就係、是禮頓講嘅嘢，大家又信唔信咧咁樣嚇？咁而家問題咧就係話唔係我哋信唔信喎？而家港鐵自己都有懷疑嗰度弊喎，因為港鐵自己咧佢都唔敢肯定啊，因為佢只係咁講話禮頓啊。如果你係禮頓，佢只係講話你話冇事。係啊，我話。港鐵自己唔敢講話，我認為係冇事，佢都冇講過呢句説話嚇、啊，即係佢都認為，即係佢都冇講過話咧，一定係最多廿幾支嘅啫。嗱，你唔信拆曬出嚟睇，兩萬幾支我俾你睇，你都係得廿幾支，佢冇咁樣講噶嘛。咁所以如果你而家連港鐵自己都唔信自己講嘅嘢咧，咁你話有冇可能會市民會信咧？咁嗱，呢個就最大嘅問題。咁點你話點解會去今時今日搞到咁嘅地步咧？咁樣嗱，細節我哋唔講先啦，先講個管治嗰個大環境係點樣啦嚇。嗱、我自己相信咧，係成個問題咧，其實好早已經出現㗎啦，就係從呢個兩鐵合併之後咧，其實已經出現咗㗎啦。因為嗰陣時咧，嗰、那個成個港鐵嘅文化咧就開始慢慢改變。點樣改變呢？因為咧嗱、大家都知道監管港鐵嘅咧就係政府。啊！被監管嗰個就係港鐵，咁大家有冇諗清楚港鐵同政府係咩關係？左手右手。啊！左手右手，或者好似啊老豆同仔咁嘅關係係咪？因為佢係大股東嚟噶嘛，咁你要個老豆好客觀公正咁樣去監管個仔，你話有冇可能咧？啊！因為你最簡單，馬時亨係咩人啊？馬時亨其實大家當佢係半個政府官員啦，係咪？自己擺明係自己人啊！我政府因為馬時亨咧係政特首委任佢噶嘛，啊咁佢會唔會想踢啊馬時亨咧？係嘛？即係你委任一個人，然後你又喺度又打佢又踢佢，咁咧十個冇人肯制噶。嗱唔止係咁喎，大家咧好嗱，政府從來都唔提喎。大家知唔知道政府委任咗五個人入去呢個港鐵嘅董事會噶嘛？嗰五個包括咩呢？包括埋陳帆局長啦，嚇、啊，咁亦都包括埋咧佢常秘啦，嚇、啊，咁有啲五個官員啊，亦都包括埋其實係財經事務局啊嚇、啊，即係應該係劉James Lau 啊，姓劉嘅局長啦、啊、嚇，咁呢啲咧全有幾有兩起碼有兩個局長喺裏邊嘅嚇，咁佢話講咧政府同埋港鐵咧根本咧係冇一個正常嘅監管者與被監管的關係係嘛？因為係人都知啦嚇、啊，即係等於大家有個業主立案法團嚇、啊，你請咗個管理公司嚇，而家美孚都係咁啦係嘛？咁你請咗個管理公司，咁啊管理公司同個業主立案法團嚇嗰、啊那個主席啊，或者係啲成員咧嚇，係、啊、有千絲萬縷嘅關係嘅。咁你信唔信得過佢會好客觀公正咁監管個管理公司咧？梗係唔會啊嘛，係嘛？如果業主立案法團都識得呢樣嘢唔妥嘅話，係嘛？政府點解唔會知道唔妥呢？嗱，最大問題咧就係呢樣嘢咧係俾港鐵都睇通咗，因為港鐵就知道咧，正正咧政府唔會真係踢佢嘅，而且咧去到立法會咧更加係有啲保皇黨保住嘅。哦，係。連呢個盧偉國啊，連個特權法要求特權法調查咧，係咪三次都過唔到係嘛？咁所以正正因為咁咧。嗱，呢樣嘢咧最大問題咧，我哋有所謂有個道德風險啊！個道德風險係咩？就係話港鐵由上到下都知道咧，就算自己出咗事咧，有人保住嘅。咁當你知道出咗事有人保嘅時候咧，你就會越做越鬆手噶啦，係咪？越做越自滿啊！你都覺得做唔做冇所謂，就做衰咗，反正最後有人包底，有人保住。咁呢個心態咧，恐怕咧咁多年嚟咧，由開始嗰陣時冇咁嚴重，但係到而家咧變咗越嚟越嚴重啦。因此咧，就會令到咧成個即係所謂監管個文化咧越嚟越鬆懈，
啊，這個呢就是一個管治上的一個原因，啊，令到我們現在就見到這麼多的問題。不如我講到這裡先，等等毛姨姨，我想問一個問題先。喂喂，阿黎先問你問題先。嗱，田北辰咧就話啊，嗰個即係問題咧，就在於嗰個價錢嘅問題，即係話價低者得啊嘛。咁變咗啲人咧就係要平好平咁樣去接單工程翻嚟，結果就做到咁啦。但係問題嗰個係一個天價咁去做嘅，即係嗰個價，我工程價錢係一啲都唔平嘅。我諗全世界最貴嘅工程費就係香港嘅。究竟呢個即係關係係點樣咧？黎生，你覺得係咪真係即係價錢價低者得，搞到咧啲工程會咁即係豆腐渣咧咁樣？大家咧要好小心，逢親阿田北辰講嗰啲嘢咧，你都要打一個大嘅折扣先得嚇。因為咧，其實佢咁樣講啦，有啲轉移視線嘅。因為我唔相信我價錢有關係，因為調翻轉嚟咁講，無論你用乜嘢價錢接啲工程都好啦，你嗰個工程質量咧係一個法律責任嚟嘅，嚇，唔止係合同責任啊，淨係一個法律責任啊。因為最後你出咗事嗰陣時咧，要孭噶嘛，啊，即係如果你係明明唔掂嘅話，你簽咗份文件話啲嘢掂咧，其實咧係等於虛假文書一樣，嚇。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同嗰個價錢冇關係，而事實上你講得好啱嘅。其實而家個價錢咧係好高嘅，我哋啲價錢一啲都唔低嘅。咁而家一層半落去咧，嚇，咁問題咧就係話，即係承建商點樣管理自己嗰啲分包商。嗱，另外有一個説法咧就係話，因為而家中科咧，即係而家出嚟爆料嗰個官山啦嚇，就話同呢個禮頓嚇，即係有啲合同糾紛啊，欠佢錢等等。咁有人咧就話。啊，因為咁啊先爆料嘅啫，所以咧你就唔好信啦咁嘅樣。嗱，呢個咧，我覺得我哋可以將佢拋開啊，因為當然啦，有爆料嘅人咧，佢可能有各種各樣嘅動機嘅。我覺得我哋無需要從個動機去猜測，最重要就係同個事實攞出嚟嘅文件也好、照片也好、啲證據也好咧，是否可信啊？因為如果你純粹係動機猜測嘅話咧，我哋就會抹殺咗好多。即係我哋揭弊者啊，我唔用爆料嗰字，因為爆料有時咧比較負面嚇，揭弊者咧又比較正面啲。總言之，你揭開啲弊病，而嗰啲弊病咧同公眾利益係有關嘅嚇，咁我哋咧就應該認真對待。而且咧，佢咁樣做咧，亦都係冒咗自己好大嘅風險嘅嚇。咁從呢個角度嚟講咧，我哋應該多謝佢。我哋將時間交俾 Miss Mo， 你未開，我哋將時間交俾 Miss Mo 嚇。咩？法例對於沙中線？整個沙中線咧，有聲其實有嚟嘈嘈地係嚇。整個沙中線咧，我首先當然就係蘋果爆料就話紅磡嗰度出咗問題，我都仍然係小問題㗎啦，因為我嘅個麥唔好係嘛 ？OK 啊，用先啦，冇事啦。OK 啦 ，OK 啦 ，OK 啦。我第一個嘅理解咧，就係我哋喺香港起樓嗰個穩固性啊，所謂係要起碼50年嘅，捱到50年。而港鐵嘅工程咧，因為有火車嚇啲列車咁樣去發咧，係足足120年嘅。咁啊，如果有少少錯失就好小事啫。20000多支鋼筋，如果20多支有問題，都唔係太得人驚係嘛？直至到我係有爆料人，我覺得佢係爆料咯，或者你可以叫佢做吹哨者嚇，即係 whistle blower， 係有前線工程人員嚟話：喂，而家講嘅係土瓜灣站，佢成埲牆嗰啲啊，就總之做得唔啱啦嚇，係完全佢唔係啊！剪短啲鋼筋係成幅咁削，佢到今時今日都堅持係成幅咁削嘅，係足足冇咗一半嘅鋼筋，然後1/3嘅石屎，就唔係好似港鐵事後認錯就話第一我哋事前真係唔知呢壇嘢啦，多謝你爆料嚇。第二咧就係話係有呢啲削鋼筋嘅情況，但係得三個小窗口咁嘅啫。我有同港鐵嘅人私下傾偈，我喂你唔好喺度話咩
咩三個窗口啊？係成幅牆嘅，點三個窗口啫？咁點接駁啫？係咪先？咁佢就答我，基本上就係話唔理㗎啦。即使係佢話三個窗口又好，你話成幅牆又好，我哋係成幅牆，而家兩幅都係由頭嚟過，卷土重來係要咁咯，唯有咁做。咁我咪收聲咯，都叫做安全翻係嘛？咁但係去到會展嗰個站咧，你又出奇啦！你一路咁樣挖深咗，話大家有啲誤會，你會一路挖深，你係要啲工字鐵架住噶嘛？喂，喺度翻工嘅工人會死嘅，大佬，你一個唔覺意冧嘢啊，咁係嘛？叫佢停工，原來係沒有停工嘅。有記者之前中科啊，佢哋啲人啊，或者係港鐵啊，咁走上嚟立法會解話咧，記者就問啊，你會問佢咩問題啊？咁我同記者就傾到會展嗰度，我喂，究竟佢哋而家係咪停咗工嘅咧？我唔清楚，記者都唔清楚。最終呢，原來是沒有停工的，你叫我停工就菜你都傻，我賺食緊要。那就講到底，為什麼現在會發生這些這樣的事呢？我只能夠想到三個理由。第一，他趕工，他趕到呢，就剛才譬如說削鋼筋的問題呢，是因為手工友出了問題咯，他撲了出去又好像一埲牆呢，好像大肚那樣不平啊，咁點落啊紙皮石咧嚇、啊，要削平佢啊！咁點解會有呢種手工嘅問題出現呢？應該就唔會嘅，香港嘅工程前線啲師傅咧係跟足規矩做噶嘛？點解會自己唔同？佢又唔係偷工減料喎，佢係有嘢出錯咯。咁一個理由就係趕工，趕住開張啊！有死線的，如果死線那裡交不到貨，可能不知罰誰個等等。第二呢，就是那個大判商的心態，他自己趕，不是因為沙中線本身趕，而是你說剛才說價錢，什麼價錢呢？說那麼多億的工程，香港有多少公司可以捱到啊？黎廣德就一定捱不到了，多少百億啊，你怎麼接這些工程呢？是來來去去那幾間公司而已，它太多了，這裡隨便，那裡快點，不知道、這個可能是一個問題。而第三呢，最終就是說前線的工程人員手工有問題，但這個呢、可能性是非常非常之低的，因為向我爆料的兩個人，第二個仍然是說土瓜灣站哇，用了建築廢料在那裡蓋埋它，好像起牆一樣，一樣是前線那些工程人員來的，兩次都是，他們兩次都覺得跟平時的做法是完全有分別的，是應該犯法的，他就所以來爆料。那為什麼會這樣呢？終於港鐵就肯認了，是第一，那些是建築廢料垃圾來一袋袋，第二就是會蓋石屎下去，第三呢就不用擔心，不是起牆，是整個空間跟你蓋了，它是一個地基而已。那但是林卓廷就拿到港鐵跟那些分判商的料呢、他們的協議是不准用廢料的。因為我的理解呢，即使是用廢料呢，我有另外工程師朋友說呢，不是說不行，港鐵說環保，那麼朱凱迪應該聽到很開心，是吧？我們說環保，但他這樣環保法呢是違規地，起碼如果不說他違法，因為香港如果你有這一類這樣的建築廢料來蓋住的東西呢，你是要經過環保處的認可的，不是你隨便這裡有包紙包飲品不覺意放進去，有支天拿水隨便滲下去，或者生鏽的鐵啊釘啊隨便，不是的。港鐵就說、那些全部是石屎那些頭來的而已，你說而已，你現在一袋袋包起來，然後就說倒石屎下去，喂，你那些料原料你是省回很多的，那你怎麼計算先？他到現在都沒回答我的，就說第一你有沒有違規，第二你有沒有得到環保署的認可，是完全沒有。那說到底，為什麼會這樣呢？
咪就香港一路大陸化咯，慣性地係一種豆腐渣嘅工程，呢個係令香港人非常傷心嘅。即係就住嚇剪鋼筋，或者係有啲鋼筋冇領實啦，或者係削咗咁長啦，諸如此類。有啲工程師咧就話，其實唔緊要嘅。香港嗰、那個即係建築不嬲嗰個安全系數咧係超級勁誇張嘅，真係去到咧300-400% 啊嘅安全嘅。咁然後佢就講，佢就再去解釋啦。即係呢300-400% 嘅安全係點嚟嘅咧？咁樣第一就係落好多嘅鋼筋啦，咁然後咧就譬如如果有橋，啲橋墩又會零舍長、零舍寬啦，咁樣咁而咧啲石屎咧再要加埋一樣嘢，就係、是、石屎咧亦都零舍靚嘅，係比起英美咧都靚好多嘅。咁所以咧就成件事就係好紮實，佢即係如果即使有少少嘅地方出咗問題咧，都唔係真係好嚴重嘅。咁所以聽完咧土瓜灣站嘅情況咧，其實就覺得好得人驚啦。即係話所謂個安全系數高咧，而家兩樣嘢咧都係毀壞咗，鋼筋咧就冇領實，即係形同就咁拼埋。然後咧石屎咧話靚過人，點知又落得少過人？中間你撈咗啲咩落去先得㗎？冇人知，咁咪得個面。咁其實仲係咪叫安全系數高咧？即係我自己一路都係咁樣講嘅就。如果究竟安全系數是幾多少是安全，就唔該準確啲。你唔好同我講咧話啊，70就係安全，我哋而家咧去到90，去到99，咁所以好勁噶啦。然後我咧就唔理噶啦，唔理37-21。其實咧去到99個指標係需要做到幾多咧？我哋就糊裡糊塗，求其撈啲，求其又渣啲，跟住其實就唔知道自己渣到有幾渣，最終會唔會咧樣樣渣啲，樣渣啲，係渣好多喎而家，係衰到有可能真係有即時倒塌，甚至乎可能用幾年就倒塌嘅危險咧，係最衰就係冇人知啊！我咧就好想問啊黎廣德，嗱而家林鄭就引述運房局，引述路政署。都係啦嚇，引述埋啊港鐵就話所有呢啲站嘅問題咧，基本上都不涉公眾安全嘅，係唔係咧？佢有咁嘅意思嘅，有㗎。佢紅磡站佢或者講得唔係太過肯定，但係任何其他站由會展到土瓜灣，佢話係不涉公眾安全嘅。咁我唔知佢講呢句説話嘅時候包唔包括埋啊獨立調查委員會嗰度話會調查紅磡啦？呢個係我問題一，公眾安全，因為唔會聽日冧㗎，亦都唔係甚至明年都未必冧㗎。但係10年8載你就腳都軟埋啊嘛，係嘛？而我第二條問題咧，我就一直好出奇，有工程師同我講話紅磡站而家。你就話20多支鋼嘅鋼筋好少啫，冇所謂。嗱，你專業工程師都話成20000條，咁得20多支係冇所謂嘅。問題係有人話可以去到5000支啊，大佬嚇。咁5000咧就係又1/4啊，大佬，咁啊驚啦。咁但係有工程師就話，你如果係要查佢究竟有冇剪短鋼筋喺紅磡站咧？咁你計要鑿開佢嘅，你一鑿就爛噶啦，係唔係都爛嘅？你就睇唔到佢根本有冇剪短唔剪短噶啦，總之要由頭做過噶啦，係唔係咁咧？兩個問題。喂，係嗱，我諗我著個答先啦，我先答咗阿小麗嗰、那個關於安全系數嗰個問題啊嚇。咁如果你話有人話俾你聽啦。那些安全系數是300-400%那些設計的工程師就肯定要炒油得了、因為呢工程呢不是只是安全是不是安全呢是一個相對的那呢我們是要用一個最有效的方法做的嘛即譬如如果你是1噸的力承受已經夠了你搞到呢
係可以承受三四噸力咧，你肯定係嘥料啦，係咪？嘥咗好多石屎啊，嘥咗好多黃金，咁實俾老闆炒魷啊！如果你咁搞法，所以呢個咧根本就唔正常嘅嚇。咁、喺我哋如果你講沙中線啦，唔需要講遠啦，講翻沙中線啦，即係佢嗰啲連續牆啊，或者嗰啲層板啦，正常嗰個安全系數咧。有兩個啊，一個咧就 1.4 啊。如果係一個我哋叫做一個死嘅荷蟲啦嚇，即係擺緊喺度個荷蟲嚇，嗰啲叫死荷蟲啦，就 1.4 倍啊。比如佢本來咧，佢係100噸嘅咧，佢可以承受140噸。咁如果係一個動態荷蟲嚇，即係有啲嘢突然間，譬如個車經過啊等等諸如此類啦，嗰啲動態荷蟲咧有 1.6 嘅嚇，可以去到160噸，100噸。如果本來承受100噸，應該可以160噸。咁呢個咧係一個標準嘅設計嘅數字嚟嘅，嗱，但係咧我而家聽到嗱，呢個亦都未可以證實啦，大家知道即係港鐵咪話揾咗個獨立工程師去準備做荷重測試啦，咁而家咧就係講緊個荷重測試咧用幾多力啊，用要安幾多安全系數去做，咁有據聞咧佢係準備用 1.15 嘅啫，嚇，咁據聞咧佢係揾人去遊說緊啲立法議員去接受呢、這個。這個安全系數添，我唔知啊，毛孟靜有冇俾人遊說過啊？即係啊，咁咧，如果有點樣，這個咧就好大問題啦啊！因為其實咧根本咧就未達到佢原來嗰個設計啊。頭先我講1.4到1.5，咁呢個設計咧，即係呢啲嘅安全系數咧，就並非話表示因為你有個安全系數，所以偷工減料咧。都冇所謂啦，咁樣啊，絕對唔係咁嘅意思嘅。因為嗰個安全系數嘅設計咧，就係話點解？首先我哋設計個荷重嘅時候咧，譬如話每平方米我哋可以咧企到兩個人咁樣。咁但係我哋唔知道，譬如紅磡站突然間咧，如果係有朝一日啊，即係落大雨，又突然間你演唱會散場啦，咁樣好多人湧曬落去啦，然後呢個車咧兩架列車咧突然間又嚟咗啊，再滿曬人啦咁樣。咁嗰陣時咧係會超出個荷重嘅，咁所以點解要1.4、1.6咁解？咁咧呢個嘅目的咧就唔係話因為我預咗你偷工減料，所以咧我就要搞到1.4、1.6啊！咁呢個好重要嘅所以咧並不能夠將呢、這個安全系數作為一個偷工減料都冇事嘅理由去接受，好似其一好啦。好啦，第二咧就係頭先毛孟靜講話，林鄭話唔牽涉公共安全啊，我唔知佢公共係咩意思。嚴格嚟講，佢係啱噶，因為而家嗰兩個站、嗰幾個站咧係工地嚟嘅啫嘛，梗係冇公眾喺度啦，最多係工人嘅安全嘅啫，係咪？實冇公眾安全啦，嚇！會展係驚喎。嗱，會展咧，而家都係工人喺度。嗱，當然啦，其實都會公眾安全嘅，因為如果會展站冧嘅咧，隔離嗰啲大廈都受影響嚇，咁或者行人路都受影響嚇，因為佢係挖咗佢深噶嘛，咁側邊有人行噶嘛，或者有車行噶嘛。咁所以從呢個角度嚟講，都係一樣有公眾安全嘅問題嚇。所以如果佢話佢真係認為冇公眾安全嘅問題咧，我唔知道佢從何可以得到嚇喺呢個調查委員會都未完成嘅時候，都未開始。嗱，不過呢個就係典型嘅林鄭嘅説法㗎啦。佢根本當嗰啲調查委員會冇到啦，不嬲都係，或者諮詢委員會冇到啦。所以咧即係佢有幾認真咧，另外一回事啦嚇。咁咧你第三個問題咩？話要 check 嗰啲鋼筋究竟有冇剪過咧，要鑿開嘛？咁一鑿開就爛㗎啦，咁即 check 咩啫？咁啊，係工程師嘅講法嚟添啊！嗱，呢個咧係一個兩難嘅局面嚟㗎嚇，因為啲鋼筋咧係要俾啲水泥包住嘅。係咯。咁你咧，如果你一鑿開嚟睇咧，其實你啲水泥都石屎都爛咗啦，係咪？咁所以咧，佢原來嗰個功能都冇咗㗎啦嚇。再加上咧，如果你就算鑿爛咗水石屎咧。你未必直接可以睇到嗰啲鋼筋嘅，你都要剪咗啲鋼筋先睇到佢究竟有冇擰入去。因為譬如佢擰咗一個瓦咁樣嚇，你唔知道有冇擰盡噶嘛，咁你都要 cut 咗佢出嚟。咁所以呢啲咧，我哋喺工程上邊咧，我哋其實咧一般都有兩種唔同嘅測試，一種咧所謂一個破壞性測試，一啲係非破壞性嘅測試。咁而你鑿爛啲石屎咧，其實再睇啲鋼筋咧，一定係一個破壞性測試嚟嘅。咁你破壞完之後咧？你除非你話鑿開好少部分可以做局部補救啦，如果你鑿開得多嘅話，可能都真係等於要重新起個牆一樣咁呢個咧我亦呢、這個當然亦都要好小心嘅咁所以我開始嘅時候一路我都唔主張話鑿爛嗰啲鋼筋嚟睇嘅，
因為你想想呢，其實那個問題是很大的。譬如說你，因為那幅牆很闊的，成200米的，即是那個連續牆，那你做了多少，你只是揀少少來作的啦，一開始的時候。你作了那裡，譬如看了10支鋼筋，有兩支沒有領的，那你的結論是什麼呢？你的結論可以說20,000支裏面只有2支沒有領，那你可以收工了，沒所謂。但反過來，你的結論都可以說呢，十支裏面有2支冇領，所以有兩成冇領都得，係嘛？咁變咗咧，你好難有一個即係好穩妥嘅一個科學嘅論證，究竟佢係有因為冇。所以我覺得咧，第一件事咧唔係做呢樣嘢，第一件事咧係需要警方嘅調查咧，係去做個搜證啊。就算調查委員會都做唔到啊，因為調查委員會咧雖然有傳召權力，但一般佢唔會出去主動搜證噶嘛。咁你主動搜證同埋主動咧去揾人去問話，因為事實上咧呢條工程咁多人，由上到下有工人啦，有判頭啦，有監工啦，當然唔會個個講真話啦，但係都唔會排除有啲人會願意講真話噶。因為負責任嗰啲人咧，需要負責任嗰啲人咧，你可以預計到佢未必會講真話嚇，唔會話自己我睇明明睇住冇嚇，即係冇領入去，我都俾佢落石屎咁樣嚇。你估計佢都唔會咁樣講啦。但係調翻轉落石屎嗰啲工人咧，佢唔會介意講真話嘅，因為講真係嘛，佢唔係佢嘅責任嘅，佢都係按照上頭嘅指示做啫嘛。而且唔係一個工人喎，肯定有幾十個甚至上百個工人會牽涉喺裏邊噶嘛。唔得啦，我一定要啊插口問。如果根據黎廣德咁嘅講法咧，首先你係印證咗嗰個工程師講破壞性嘅檢測咧係真係冇咩意義嘅，但係。如果你話最終咧係要啊報警，咁嗰個什麼獨立調查委員會要嚟把鬼啊，都冇咩好做喎，係嘛？要做嘅，因為 Albert 嘅意思都係要作，即係破壞性嗰個做法都要做嘅，即係兩難得嚟都應該要做嘅。我唔敢咁樣講，我覺得咧第一件事要做嘅咧，就首先真係咧有由警方也好 ，ICAC 也好啦嚇，總言之係有個執法機構咧。馬上去搜證，攞曬所有嘅文件，然後咧揾曬所有有關嘅人等咧，去即刻做落口供先，嚇、做曬呢啲嘢先。因為如果你做曬呢啲嘢咧，你有可能咧係揾到一啲證據，即係證明咧，因為佢落石屎都落咗好多倉噶嘛，係咪有好多區嘅嚇？有成十幾個區嘅，可能咧係某兩個區先有事嘅啫。咁你咪集中做嗰兩個區咯，你又冇乜必要。即係從工程上，我哋都唔想見到。毫無必要咁樣搞爛曬佢，然後再由頭做過嗰個係嘛？又要拖幾年，呢、這個都唔係對大家不利嘅呢、這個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即係有的放矢啊！即係真係睇到個目標先。但係而家目標唔清楚，係因為你冇人去搜證嘅時候咧，係做唔到嘅。調查委員會咧，其實我覺得佢最多佢做到嘅咧，都係將來講個管治嘅問題、監管嘅問題。你話要去搜證咧，亦都冇可能，唔通你個法官自己親身走去？禮頓個寫字樓去抄啲文件啊，去揾證人落口供咩唔會噶嘛？咁所以即係呢個咧係完全兩回事嘅，即而且咧搜證係好迫切嘅，我唔明白點解政府唔馬上做呢樣嘢，因為越遲嘅話咧，人證物證咧都會消失嘅，有機會俾人哋消即係被消失啦嗱，如果好清楚咁講咧，就係黎廣德嘅意思咧，獨立調查委員會唔係話冇意義。但係因為佢入面係冇調查員啊，那個法官唔會自己走上去禮頓總公司抄嘢噶嘛，咁我哋就首先係警方，甚至有可能咧就 ICAC 係主動幫佢哋去搜證，咁但係要有一個報案人，你認為嚇？報錯啦，唔係佢嗰度純粹係首先係路政署報嘅。是政府報警，就沒有說報 ICAC， 我的理解沒有報到的，而警方呢就純粹只是在土瓜灣，不是，講錯，只是在紅磡站而已，就土瓜灣站、會展站都不關事的了。但是你們這個意見是非常清晰，我回去跟他們都跟大家都講一講。我另外有一個念頭咧，有一個問題就係、有好多民主派，但係不包括我咧，就係話要成條沙中線都查，咁我就真係覺得吃不消，因為大佬沙中線咁長，
顯徑站有咩問題？啟程站有冇問題？咁你查乜嘢先得㗎？你查嘢要有啲 known knowns 係嘛？知道查乜嘢？你會唔會都同意話係有問題咧？就真係查。如果唔係咧，就即係唔好話動不動啊拎成條沙中線出嚟講，咁就即係反而大得滯啊，係啊講唔到個焦點添啊！你個感覺係點咧？我就想 Albert 一陣答啦，咁但係頭先咧 Albert 有一個講法咧，係我哋自己都要小心，就係嗰啲證據咧係會隨住時間而消逝，嗰啲人咧你都好難揾得翻佢，所以係要即刻去查嘅。師傅好難。咁所以即係最重要係乜嘢咧？就係其實我哋點知道使唔使查？你就要報警，然後可能就揾翻成個工程入邊參與過嘅人去問。我哋先可能有機會知道嗰啲表面上冇問題嗰啲係咪有問題啊嘛？而家我哋覺得咦都冇吹哨者去講顯徑站有冇問題，我哋就覺得冇問題，會唔會其實有問題嘅咧？咁所以其實係頭先講嗰個咧落口供係好重要啊！即係嗱，如果佢去包庇禮頓，包庇嗰啲承造商咧，就到佢俾假口供佢喎，佢自己要即係孭飛喎。咁所以其實亦都我覺得啲師傅講大話嘅機會唔高，但問題就係你要問翻佢先，佢記唔記得先？佢亦都唔能夠亂噏話有，佢都驚咧，一陣間佢揾唔到證據，又話佢俾假口供。咁所以咧，即係呢件事係要盡快處理咧，我就覺得係認同啊。咁我哋先知道問啲咩問題咯。咁我交翻俾 Albert 答先。我要答啊，要插口一句咧，就係我最初收到土瓜灣站爆料人話成幅牆削鋼筋嗰回事咧，工程人員咧嗰個爆料者係話快啲去報警啊，叫我。咁但係我當時就係、是、第一個念頭就係、是。點報警呢？我又冇人證啊，冇；我又冇物證啊，冇。佢當事人唔願意出嚟，因為打份工係咪先嚇？我沒有人證，沒有物證，我唯一得到嘅係一張即係冇咩特別嘅相嚟，其實嚇係一個車站嘅相嚟，不過有兩個點話有問題嘅。咁當時我就即係我都諗過報警咁，但係你諗下，如果你係負責嘅警官，我行入嚟好叻啊！你以為你喺立法會嚟就要一定招呼你啊？咩證據都冇得個講字，即係 hearsay 係嘛？咁係有困難咯。咁所以我始終覺得係真係早啲做有問題嘅車站就快啲做。好似小麗講嘅喎，大佬啲師傅走嚟走去都唔記得邊單打邊單嗬。問翻你 Albert。嗱，我諗剛才阿小麗同阿 Claudia 講嘅咧，要盡快查嗰個點咧係非常之重要，而且咧政府係有一個責任，佢係有嘢可以做嘅，佢唔係冇嘢可以做嘅。因為呢成個工程咧係牽涉好多人噶嘛，由上由下嚇，即係落石屎啊。你剪鋼筋啊！如果一日要剪成千鋼筋啊，你諗下要幾多人手啊？係咪嚇？咁所以肯定咧，即係而家喺香港裏邊咧，知道呢件事嘅人咧，唔止係嗰個搬山一個嘅，肯定有好多個嘅。咁如果政府真係有心想將件事係水落石出揾出嚟咧，其實佢應該可以成立一首先咧，就係話咧，佢可以成立一個熱線，或者警方可以成立一個熱線嚇，係呼籲所有知情人士咧。可以咧係喺受保密之情況底下咧落咗口供，佢可以主動嚟落口供啊，因為警方都未必揾到咁多人㗎，係咪？好多工人佢未必揾到啊嘛。而且咧，政府要承諾咧係一定唔會秋後算帳，要保障呢啲人先得啊。因為就算我係工人咧，我都會驚嘅嚇。如果我俾人公開咗嚇，即係以後啲判頭唔揾我開工咁點算咧？係咪？等於而家呢個潘生佢都話自己損失幾千萬合同啦，一樣啫嘛啊。咁但係咧。呢、这個其實係好基本嘅責任，政府馬上可以做噶。聽日就可以宣布成立熱線嚇、然後咧係會盡辦法想保障啲工人，因為而家我哋香港最大問題咧就係缺乏一個所謂揭弊者嘅保護法啦。好多國家已經有啲咁嘅法例啊，我哋都冇人保護嘅，係咪咧？你為咗公眾利益爆咗出嚟之後咧嚇、你隨時仲俾人秋後算帳，以後冇公開嘅，咁點做咧？係咪？呢樣嘢好唔妥當嘅嚇、所以喺呢，我唔好講遠先啦，淨係呢件事上面咧，其實都馬上咧要政府諗一個保護嘅措施，去令到知情人士嘅報料。而家個問題咧就係話，港鐵好明顯唔會想咁樣做嘅，因為
佢咁樣做嘅話咧，實際上係對自己不利。啊、所以咧，我另一個呼籲咧就係話咧，港鐵起碼有三個人咧應該馬上停職嘅，唔係辭職，但係要停職，包括啦馬時亨，包括梁國權，包括黃浩明嚇，黃偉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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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位啊，咁佢三位咧要停職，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佢三個人咧、都可以直接係干擾嗰啲證據嘅。而佢哋三個咧都係被調查嘅對象，嚇。咁、啊、你諗下啦，而家我係如果我法官啊夏正民法官嚇，係、調查黃惠美佢咁究竟嚇佢、監管嘅時候，佢有冇有到時啊？當時係咪已經即係收到啲資訊咧？有冇收過電郵咧？嚇、啊，原來收咗電郵之後，佢做咗啲乜嘢咧？等等嚇。咁、你叫佢攞資料出嚟喎、咁、個法官。將來咧最多話嚇佢有傳召權啦，就叫黃惠美話你攞資料啦咁樣，佢最多係咁嘅啫喎，係嘛？佢攞唔攞？佢或者甚至喺中間啲資料已經消失咗，佢個法官冇辦法保證啲資料唔會消失噶嘛。咁所以你而家要保證嘅話咧，起碼三個人咧係首先要停職，就算佢哋唔需要辭職，嗱辭職可能太早啊，因為我哋未確定佢有幾大責任，可能法官話佢清白之身冇問題，係嘛？但係起碼。如果政府認為咧，起碼係需要做一個公正獨立嘅調查嘅話咧，啊，你要呢個調查能夠有效有公信力咧，啊，牽涉在內嘅人咧係應該要停職嘅，啊，咁佢三位係要停職嘅，啊，否則咧佢而家嗰啲港鐵嗰啲證據啊等等咧，我哋都唔知道將來會唔會原原本本咁樣交到呢個調查委員會身上，啊，呢個好大問題。好，不如我哋。好啊，我問多個問題先 ，Albert 啊，即係工程有問題咧，就嗰間公司就梗係一定會想即係冚住佢啦。但如果你我代表啲市民問下你啊 ，Albert， 譬如你係裏邊嘅管理層，你覺得咧有咩辦法可以咧就將呢單嘢咧即係搞翻掂佢咧？即係有咩措施咧？即係如果你係禮頓，你係禮頓嘅總經理咁樣，你應該點樣做咧？停工先啦，因為係即係嗱，我諗佢哋一定唔會即係俾自己啲料嗰啲，即係警方去告自己啊。咁有咩辦法可以做咧？其實嗱，我諗你話要解決呢個問題咧，首先要知道個問題嘅情況啦。你未知喎、即係假設你已經知㗎啦，有咩辦法可以補救到咧？如果佢知嘅話，佢咪好似而家咁唔出聲咯。嚇、啊！即係一唯一可以做嘅，即係唔出聲，係嘛？嗱，因為冇得補救係嘛？唔係，我諗補救已經另一回事啦。因為補救你知道，因為如果你話係好多鋼筋係有問題嘅話咧，其實嗰個補，如果你真係有幾千支鋼筋有問題咧，補救係好困難嘅。可能真係要喺起碼就算唔係全部咧，局部有啲拆卸，重新裝過啲鋼筋、倒石屎咁樣。嗱，當然亦都有啲辦法嘅。如果你好確定喺邊個位，可能做啲加固工程嚇、啊，即係等於你去露台，你都可以做啲加固工程㗎。加固嘅、啊、即係下面再揾啲鐵啦，即係當然做個設計啦嚇，而、唔影響啲列車啦，因為個空間唔係好大啊。咁都要做個設計啊。咁但係呢啲設計你都要承認咗先，你要揾到個問題係幾嚴重，譬如話佢唔夠個荷載力啊，唔夠幾多，唔夠兩成啦、三成啦咁樣睇下先可以加固到。啊、如果你唔夠一半，咁可能就唔值得加固，可能就應該值得拆咗佢。有透例喎。我哋開放俾台下嘅觀眾，因為其實有好多都係工程界嘅，係啦，有興趣分享嘅就請發言啦。首先呢位先生，係咁講啦，我就做咗幾十年工程㗎啦，做到退咗休㗎啦。咁咧，我就第一句咧，我就想講，我就唔同意阿林生頭先所講嘅咧，係唔好打開佢啊！我覺得係必須要打開佢，因為咧。我可以話俾你哋聽咧，因為如果啲例如啲裝柱咁咧，佢你係挖開啲泥之後，你係要作嗰啲牆線，嗰啲鋼筋係唔會爛嘅，係搏得翻嘅。咁同埋呢班人大膽到咁咧，你話淨係查文件咧，佢可以俾假文件嚟嘅，文件都可以假嘅。你打開嚟咧就可以得㗎啦。你覺得唔想傷害啲鋼筋，仲有辦法嘅，可以照 X 光，X 光一照落去咧，有個窿咧就照到㗎啦。
咁你之前嚟穿入喺嗰個螺絲嗰度咧，係睇到嘅。你唔使傷嘅，就算係鋸一條鐵，就算有人話嗰個螺絲頭歪咗，歪咗咪上唔到咯。咁其實歪咗，你鑿心機械 cut 咗嗰個螺絲頭出嚟，仲有另外一種方法咧，就係燒嘅，係可以駁得翻嘅，唔係得一種方法嘅。其實係有好多種方法可以駁。唔係燒焊就唔得，有一隻叫做係接駁鋼筋嘅叫 Catwell 嘅東西咧，係合法嘅可以用嘅，係有嘅。嗱，佢哋地鐵公司一定有人知道係有啲咁嘅嘢得嘅。咁同埋咧，基本上咧，而家佢哋咁樣係叫無法無天嘅。我就唔覺得話做工程係可以因為平價當然係平價，你又想接單工程做咯，但係你就做咗，你都有錢賺噶嘛，冇錢賺係一定會做嘅，承建商唔捨得錯人嘅。咁好啦，你最基本上你喺做工程嘅全部專業噶嘛，我就希望啊黃議員你咧，因為你就議員你應該係比市民權威啲啦。我覺得就算盧偉國都應該驚咗你嘅，你問問佢，喂。你是工程師嚟嘅，如果我去投訴你專業失德，你可能連個牌都冇埋，你議員都冇得做啊，代表唔到專業噶啦。最基本上，會展唔係好似屋宇署話冇即時危險啊，會展嗰度係有即時危險噶，大家一定要好清楚，一個鋼板頂住咗，你嗰啲泥係嘅45度，越深就越大嚿泥，係好大鑊嘅，仲要佢唔知道入邊嗰啲係咩泥喎。如果啲泥係浮鬆嘅咧，計30度嘅啫喎。如果再落啲雨或者爆咗條水管，嗰啲泥土液化咗咧，佢就冧緊。咁啊，好似阿黎生話：而家你隔離座樓都分分鐘冧埋。咁其實呢個係有即時危險，係停工嘅。點解可以？阿 Sir 叫停工都可以唔停。喂，做工程嘅人係最怕停工噶。我夠膽講啊，講多樣啦，即係我哋自己業界都係衰格噶啦。大家都是做承建商的都是偷雞的，不過我都做過職司樓的，我也都捉過雞的，所以我知道多一點。咁其實呢做工程的建築公司呢是最怕停工的，因為你一叫停工呢，它的損失很大，甚至無那些沉降那些那些安住的東西那些，全部都是很多都是不要說全部啦，有啲咧叫做，有啲都係造假嘅。你話沉咗50mm，我話俾你聽5mm嘅咋，佢話咧俾你聽20mm已經係沉咗好大鑊啦，佢自己都覺得有危險㗎。佢係唔會講真俾你聽，因為一講真俾你聽，即刻停工㗎嘛。阿 Sir 叫我停工，我冇得唔停嘅，冇可能唔停㗎。我唔知點解佢哋可以唔停工。阿二少話是話佢話係有石就唔怕，係啊有石唔怕。如果你嗰嚿石係好似個山咁大嘅，頂得住嘅，係唔怕。但係如果你嗰你睇唔睇到後面有幾多？如果嗰嚿石都好細嚿嘅咧，你冧埋噶嘛，大佬。唔係有石就可以，你睇唔睇到入面有幾多？你有冇做過鑽探落去知道嗰嚿石係好大嚿啊？冇噶嘛，你咁你係呃人噶嘛，咁係好危險。呢個係即時危險。我夠膽講嗱，你問一個任何一個有牌嘅工程師，邊個夠膽話如果咁樣挖泥冇裝頂可以繼續挖落去嘅？冇人夠膽話得，佢話得嘅你即刻佢哋去學會投訴，佢牌都冇埋噶，佢死緊噶，冇可能噶，唔得噶。專業失德啊，好大鑊㗎！佢唔得㗎，佢唔可以咁樣㗎。咁其實咧，又講翻少少合理少少啦。阿毛姨講嗰個大埔嘅故事咧，其實嗰個咧就係喺建築界咧係經常都會有出現嘅嘢嚟嘅。咁其實係鑿咗啲石屎係 OK 嘅，削翻平得嘅。咁但係問題，如果佢啲鐵都凸埋出嚟咧，佢係要鑿深啲，拱翻條鐵入去，就唔係鋸咗條鐵。佢鋸咗條鐵就因為貪快。貪快咯。係啊，咁其實係佢係鑿深啲，拱翻條鐵去補翻佢係 OK 嘅，係
係符合到呢個英國標準嘅補救方法嘅，係得嘅。只不過佢衰，佢貪快，唔想作深啲，就鋸一條線。咁其實係所有嘅嘢都係因為貪快而出事啦，人工島天然都係啦。好啦，俾其他人講下啦。好，好，跟住我都上過啊。啲係真嘢嚟㗎嘛？我記得講話咧，個車站會展站咧，每日好多速遞員咧都會覺得好擾民啊！你起咗個站，仲未起完，就算你起完咗咧，就會好，我會覺得會諗起一個亞洲嘅國家韓國啦，你。就算你起好一條隧道，你就算起好一條隧道，但係條隧道係豆腐渣嘅，唔係死一個，係全部你坐嗰架火車嘅人就會死曬嘅，好危險嘅。所以其實咧，即係我哋見到係好嗱，阿林鄭話冇涉及公眾安全，本身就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頭先喺會展站涉及工人安全，工人唔係人咧，點解工人唔係公眾？仲有隔離嘅即係建築物咧，即係呢啲係好唔負責任嘅説法嚟嘅。咁但係咧，即係起碼我哋都知道，即係市民要明白，喂嗰樣嘢嘅嚴重性係好高嘅。無論係會展站、紅磡站定係土瓜灣站，因為你咁樣偷工減料，啲石屎俾佢減咗好多，又唔知入邊係咩嚟嘅。究竟嗰、那個即係負載嘅能力有幾高咧？呢個真係疑惑嚟嘅，好大嘅疑惑。即係唔好話原本個指標好高，咁啊而家應該都係安全，都冇得估嘅呢啲。咁所以即係頭先阿 Albert 就話喂，但係你下下鑿開嚟。亦都唔係辦法，亦都話即係用好多年，等於拆過佢嘅啫咁。所以頭先翻老問題啦，因為工程嗰啲嘢我唔係好識咯。即係而家啲人就話不如做呢個負重測試啊嘛。咁而家又話有啲人游說緊立法會嘅議員，喂一點幾試下啦。嗱，我想問一下，如果用一點幾就咁過咗關，一點一五係嘛？就咁過咗關，其實背後隱含嘅係乜嘢危機咧？點解一定要一點四或者一點六咧？係，因為咧，即係原來一點四、一點六咧，呢啲都係國際標準嚟嘅嚇。即係我哋做工程嘅時候咧，即係做個設計咧，你係要預防一啲即係不可預見嘅情況啦。特別係咧，因為這個平台咧，佢係有兩條路軌嘅，嗰兩條路軌咧就係、是、即係有車行噶嘛。咁有車行咧，嗰啲係一個動態嘅荷重嚟嘅。特別是如果啲車行嘅時候可能某一啲嘅某啲 frequency 啊，即係某啲即係振頻咧，會震動嘅。咁嗰啲震動咧係一個動態嘅荷重啦。咁呢啲咧，如果你唔係有一個好充足嘅安全系數咧，你唔知道幾時咧，佢個車去到嗰個位，佢突然間有震動嚇。咁兩邊震動，可能一邊震動都冇事喎，可能另外列車喺嗰邊就嚟嘅，同樣一個震動嘅時候咧，你會加大到嗰、那個即係幅度好多嘅。咁所以呢啲咁嘅風險咧，其實如果你講呢講個動態測試咧，今次我都未知道佢點樣測試，因為佢冇公開到嗰、那個，仲未公開嗰個測試嘅方式。嗱，呢點解好緊要？我希望即係立法會到時會要求佢真係公開詳細嗰個測試嗰個方式，因為世界上咧，我相信冇乜邊個國家會做過呢種測試嘅嚇。即係我哋香港都做咗咁多個，站啊，我都從來你都冇聽過話要做測試嘅，因為做完就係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對佢有懷疑要做測試咧，咁呢個咧就真係要一個新嘅，即係個測試本身都係個新嘅設計嚟嘅。你要設計點樣先測試到可以模擬到啊？係即係將來嗰個實際最壞嘅情況係點咧？咁樣等等。咁另外一點咧，我想澄清一下啦，即係我就唔係話反對一定唔可以拆，一定唔可以打爛泥底，而係話咧，我覺得咧呢個可以第二步，第一步咧我哋先搜證先，你要搜證得準確啲，因為嗰埲牆係200多米嘅，咁你打爛邊度咧，你都要搞清楚喺邊個位啊，你認為咧最大風險嘅，你得到嘅證據咧，嗰度咧可能咧係出事最大嘅咁樣咧，先至係有即係一個有效啲嘅方法去做啦。
我都有啲問題，就係想即係繼續追問嘅。但係我首先即係同大家一樣咯，我諗係要得到一個印象，就係一點四嘅即係靜態同一點六嘅動態嘅咁樣個荷重測試咧，唔係話個水準非常之高，而係咧標準嚟嘅。咁咧，所以即係國際慣例，即係之前唔好聽人講啊，都一點幾啦，咁啊已經好高可以降低。即係呢個我諗我哋要即係有翻個踏實啲嘅理解先。是因為那件事本身就是需要那麼高的，剛才 Elvie 講得很清楚了，你兩架車經過它本身有重量，再震一震蹬一蹬，所以條橋是會加重了負荷，所以呢其實一定要這樣去即是 1.6 才合標準的，所以不是高過標準的。但是呢我就有個問題，我都不識喎，你話負重的測試這樣走來走去，咁佢話曬都真係做咗些少嘢噶嘛，佢出咗啲問題啫嘛，佢唔會即刻冧噶嘛。佢如果佢話有 1.6 行過去即刻就冧，咁啊得人驚啦。佢可能係受幾次，一年後兩年後先冧噶嘛。佢呢下唔冧，但係第二日都冧噶喎。即係咁樣嘅荷重測試係唔係真係有效？即係假設佢模仿啦，模仿有啲鐵咁樣行過啦，喂一下頂到兩下頂到，其實頂多一年頂唔頂到呢？即係我呢個係真心嘅困惑。當然啦，即係每一個結構咧都會有啲老化嘅現象。即係點解？首先黃萬靜都講過啦，我哋啲設計有啲設計50年嘅，有啲設計120年嘅咁樣。咁你咧係預咗佢會有啲老化嘅嚇。咁嗰個老化咧，嗱，如果正常嘅老化咧好緩慢嘅，所以點解要幾十年啊，成100年啊，就咁解啊。大家去到倫敦地坐個地鐵啦，倫敦地全世界最古老啊，係咪？咁佢而家都行得好好地地噶，日日都係嘛？咁咧佢都一樣老化㗎，但係如果老化咧正常維修咧，呢個係冇問題嘅。咁所以你話咧，如果你話個測試啊，即係 1.6 都冇問題咧，咁你話即係將來會唔會有問題咧？咁就要即係研究清楚，即係佢嗰個即係出即係譬如話啲鋼筋等等啊，或者石屎少咗個地方咧，會唔會係加速嗰個老化啊？咁咧因為通常啲老化係好慢嘅嚇，咁你話會唔會一次冇問題，但係三次定四次冇問題咧？那個機會好細好細嘅。又不會咁樣咁加速老化，咁但係你話如果即係純粹係擔心個老化咧，反而呢個咧係有辦法可以檢測啊，即係你可以咧有啲檢測嘅儀器啊，即係實時即係監測住佢啊邊個位咧有冇一啲譬如嗰啲變形啊等等咁樣啦，咁咧係理論上咧可以控制住嗰個風險嘅啊，咁呢個我覺得咧即係有工程嘅辦法可以處理嘅。仲有一樣就係、是、我有工程師朋友話、你係事實係可以，我唔記得佢講係 X 光，即係紅外線咁，你係可以透視到嘅，就唔使鑿牆啦。如果係一啲好薄嘅牆咧，就有機會做到。但係咧，因為呢啲咁厚嘅牆咧，其實好難做得到嘅，有時好多重嘅，好多重嘅鋼筋嘅佢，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係做到，其實港鐵一早都會建議搞呢樣嘢，因為呢個最容易啊嘛。即係啲非破壞性嘅測試嚇，用 X 光可以檢測到嘅，咁嗰啲係最容易嘅。但係我諗喺現實上喺呢個咁複雜嗰啲嘅鋼筋設計咧，就好難做得好清楚。但係我理解唔係好複雜嘅，主要好似我哋巴伯橋咁樣咧，嚇啲鋼筋係十字咁去嘅。但係我哋睇面嗰層咪已經都咁因為佢成3米厚喎，你諗下個鋼筋由呢度去到頂咁厚喎，咁好多重嘅鋼筋㗎，所以咧即係我相信喺實透視唔到啦。我以為今時今日嘅科技已經可以去到即係上到太空啦，透視一望牆都唔得啊！因為佢深信係可以嘅咯。我哋睇下，不如台下嘅嘉賓有嘅聽眾有冇嘢再補充啦？係啦，工程界嘅叔叔。